但係我話好似好少影評咁啊，講下咧世外嘅二刷啊，即係個零月之後咧，再講一講個感受好唔同。因為之前睇嘅時候咧係首映咁樣啦，咁係10月尾到嘅，咁然後即係2-3個禮拜後咧就係宏福院啊嘛，11月16號。咁所以依家咁樣重溫嘅時候咧，其實一套好電影咧真係能感動人心，因為你個幾月後咧，我仍然都有眼淚盈眶嗰種嘅衝動啊！但又唔係話佢冇敗筆嘅地方嘅。如果我俾分數咧，大概都可以去到7.5嘅至少。咁佢敗筆嘅地方，可能之前我都有講過嘅，可能有太多個旁白啦，太多個獨白啦，嗰啲位可能係慢一啲，或者悶咗少少嘅。又或者有啲師兄都提翻去配音嗰度啦，因為唔係揾一啲專業嘅配音員啊。咁我今次再特別聽嘅時候咧，又對比《浪浪山小妖怪》咧，咁我覺得即係世外嗰個配音咧，有可能就係可能係太多一粒一粒音咁掟出嚟啦，就欠咗啲高低抑揚啦，咁好大聲，成句都咁大聲咁講咧，就欠咗啲感情等等啦。咁尤其是咧係早段嗰部分，即係小妹嘅配音同埋古蘭嘅配音咧係有啲出事嘅。咁但係之後就因為越配得多，可能好咗啲嘅。咁仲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咧，咁有啲師兄睇過咧，即係本身嘅原著啊《千年鬼》啦，佢其實有一條感情線嘅，即係小鬼同人類嘅小妹咧有感情線，所以嗰個基本係好強嘅。所以點解小鬼最後咧佢係要救呢個嘅小妹，因為愛。咁但係依家咧電影嘅改編咧就冇咗一環咧，亦都係一個弱點嚟嘅。不過第一次嗰個影評講咗咧，所以今次咧就放輕啲。即係今次反而我集中喺讚位咧，就係一個內容上嘅感動嘅地方啊，同埋呢個反思啦咁我第一個覺得再睇嘅時候咧，感動我嘅原因咧，就係真係有好多係寫實嘅地方，係真實嘅元素喎。譬如當中動畫裏邊有好多即係多災多難㗎嘛，有泥石流啦，有饑荒啦，戰亂裏面嘅人禍啦，有拳鬥啲黑肉嘅斷腸歌，有童工。有即係唔同嘅種種類型嘅工業意外咁樣嚇，咁呢一切咧其實都係即係教人黯然垂淚，因為一睇呢個畫面嘅時候咧，其實我係諗翻真實裏面發生過嘅嘢啊嘛。咁同埋咧，電影佢都伴隨一啲嘅峰迴路轉位，即係透過唔同嘅角色咧，即係而家可以係劇透式嘅影評嘅時候，你唔同嘅角色佢都有啲係反轉位，你估佢唔到嘅，呢個係值得欣賞嘅。咁所以咧，咁逐個小妹重生嘅角色咯，逐個點評一下。咁首先講下古蘭先，就係花國嘅公主啦。咁但係佢因為復仇心切咧因為佢替佢爸爸復仇，佢覺得咧佢嘅爸爸係俾人哋謀害嘅，所以替爸爸復仇嘅時候咧，變咗個復仇者之鬼，咁濫殺無辜，就有殺錯冇放過。咁本身咧佢呢個對比係強烈嘅，佢一出場嘅時候咧，體弱多病嘅公主啦，時可能俾人哋咧言語嘅暴力啦，覺得可能係黑死咗佢阿媽，又黑死咗阿國王啊等等啦。咁甚至佢開頭嘅時候咧，即係當佢個叔叔係捉咗莫將軍嘅時候咧，話要將佢哋殺頭。咁佢替阿莫將軍咧講説話嘅，停手！今日係我阿爸死忌唔可以喐手，都未查明真相，你點可以殺將軍呢？等等等等嘅。咁但係點知殊不知嘅時候咧，即係鏡頭一轉咧，佢個180度改變咧，我都真係 O 咗嘴嘅。其中就係小鬼有兩句説話好入我心啊！佢就話：古蘭，你都未睇到真相你爭啲就睇到真相噶啦，古蘭咁好啦，另一句説話就係咧，好啦，本嚟以為咧古蘭睇到真相之後，真相大白啦，原來父王唔係俾人哋害死嘅，係真係自己自殺嘅時候，咁諗住咧佢會放低個復仇嘅心啦，釋懷啦咁但係冇諗過古蘭都係仲係180度發癲咁樣喺度濫殺無辜喎，所以咧小鬼就話啦：點解古蘭睇到真相，佢個鬼知啊？即係佢個仇怨啊、憎恨仍然喺度生長緊嘅。點解咧？我呢兩句説話咧好有味道，好有意思啊！即係第一，你未睇到真相，你仲未睇到真相啊！小鬼希望咧古蘭睇到真相嘅時候會醒覺。咁好啦，睇到成個真相又點啊？佢都冇醒覺嘅喎。咁正正就係咧對咗今天我哋所睇嘅一樣咯。你睇到真相未啊？你真係睇到全部嘅真相未啊？你仲未睇到成個真相㗎？一模一樣，我覺得都係喺個空氣咁回盪。我哋睇咗成個真相未先？因為好快，好多人都係講緊係咯，監管不力啦，彭莫而言啦等等。咁但係我想問，係就算呢啲我哋要更加多嘅監管，係彭莫可能有劣質等等，就停咗喺嗰度句號啊？你睇晒成個真相未啊？呢個只其一。好啦，就算你睇晒成個真相之後，咁又如何呢？
係咪就係話你知道真相又點啫？係咪就係咁樣呢？所以我覺得今天再重睇嘅時候呢，我覺得真係好有味道，非常有味道。如果你明白咩叫 CSI 個鑑證呢過程嘅時候呢，其實依家香港個情況，宏福苑嘅情況，我覺得係談唔上 CSI 嘅鑑證嘅喎。即係好似 multiple choice 咧，選擇題啊，用排除法，即係除咗你要證明答案 A 啱之外呢，你仲要排除埋點解 B、C、D 係錯啊嘛，咁呢個答案先完整啊。如果唔係你真係一味咁講話 A 答案 A 係啱，係你都揾咗好多嘅證據證明 A 啱，但係你冇揾到證據 B、C、D 係錯啊嘛。所以動畫裏面嘅古蘭呢，我覺得精彩就係咧，就算佢睇到個真相呢，佢唔接受個真相，又做發癲咁樣濫殺無辜咧。現實裏邊我相信都有好多呢一種嘅人嘅。第一類嘅人就係唔睇真相，唔睇真相全部啦。第二類嘅人就算有真相都接受唔到。舉個例，譬如可能仲係掙扎話有冇外星人，呢啲即係嘥鬼氣啦。唔明你睇下其他紀錄片或者其他嘅影評分析，其實有外星人或者有非地球嘅智慧生命體咧，呢個係不爭嘅事實嚟㗎啦。如果我哋仍然都係要停留喺，哎呀係咪㗎？仲有咩有外星人咩？係咩？但係又唔去接觸證據啦，又唔去睇成個嘅真相啦。好啦，就算睇咗成個真相，又去繼續係吃喝如舊啊，生活依舊嘅時候咧，其實世上90%嘅人都係咁，所以我覺得反思位係有啊呢啲。即係好似古蘭咁樣樣，其實佢都唔問個真相係如何，就算知道真相，爸爸唔係俾人害死都好啦，佢都繼續係濫殺無辜，佢為咗就係復仇，為咗自己嘅感受好受嘅啫。即係我意思又唔係話古蘭刀下嘅人咧，所有人咧都係絕對無辜嘅，有一啲可能係即係睇低佢嘅。頭先我講咗言語暴力，佢都有欺負佢等等啦。但係就唔等於呢啲真係嗰個父王嘅致死原因啊嘛，個死因啊嘛。所以今天一樣㗎，我哋真係咪睇咗即係事實嘅全部呢？你睇到事實全部又如何呢？第二個人物咧就係姜山啊！我咁留意之前啲影評咧，有人都話好中意姜山呢個故事。其實我而家諗翻轉頭咧，我睇咗第二次咧，其實各個故事咧我都中意嘅嚇。咁姜山咧，佢雖然有一個敗筆，咁我一陣間先講。本身係一個平民，一個農夫，但係咧因為係上荒時要去繳交咧，即係冬天好多糧食嘅時候，佢點過冬咧？咁啊諗住咧就去山上一個人鬼廟嗰度啦，去祈求變為人鬼，咁啊復仇，揾呢啲嘅狗官算賬啦。咁當然咧小鬼啊接觸佢啦，因為姜山亦都係小妹嘅轉世嚟嘅，咁啊接觸佢嘅時候，其實話俾佢聽，你唔好諗住變咗人鬼係件好事啊！其實人鬼都係不能自己噶。咁因為天女咧又俾咗小鬼咧一個嘅異能咧，可以係翻去以前睇到當其時嘅一刻，就唔可以改變過去噶啦，但可以睇到過去。為嘅咧就要俾到小鬼幫阿小妹咧，可以係揾到個失散嘅細路啦。咁天女都講冇諗過咧，即係俾到阿小鬼咁樣幫小妹嘅時候咧，反而都出事嘅嚇。咁一樣嘅小鬼俾到咧，姜山睇到咧，好變咗人鬼係點樣樣嚇？嗰個嘅人鬼廟裏面有隻鬼手啊嘛。咁鬼手點嚟嘅咧？俾佢睇到，其實咧本身村裏邊咧以前興咧嘅野蠻嘅人祭啊，咁我爸爸就唔想獻咗個女啦，咁啊救走個女啦。但係過程裏邊咧俾村民圍捕，咁所以最後爸爸捕走咗。但係爸爸捕走咗變咗人鬼又如何咧？佢最後連自己個女都食埋咁好凄涼嘅。所以姜山知道一邊廂人鬼條路唔可行，好另一邊廂和平抗爭左膠路線。嗱，呢度就係有問題嘅地方啦。一來鐮刀自己切自己隻手，冇可能好似切牛油咁容易切到啊。第二咧，戇膠就係諗住咧切咗隻左手出嚟，你依家逼我哋，逼死我哋，我依家差唔多係以死明志，我切咗個左手咁以後我都幫唔到你種嘢噶啦。除咗我一個切左手，大班人一齊跟住切，咁呢個根本都冇可能啦。咁你第一步你自己切左手已經冇可能，第二步你成班村民跟你一齊切左手都係冇可能。咁最後諗住咧，呢個第三樣嘢就係嗰個嘅，你當係肥官嚟啦，見到咁樣，好啦，開糧倉啦，派糧啦。咁好在一個反轉位咧，可以攞翻一啲分數，因為最後咧其實係引軍入甕，入晒去之後咧亂箭射死晒你哋咁。但係我覺得呢一個係夠寫實喎，呢個寫實位咧加分，斬自己隻左手係唔寫實。咁姜山呢個故事精彩，或者就係咧，你左邊又係死路，右邊都係死路，你變人鬼咩？唔 work。你行和平抗爭路線咩？亦都唔 work 喎。我覺得左右不是人左右都係死路，一條死胡同咧。我覺得呢個係反映現實喎。有啲似就算你去咗移民又如何，你留低又如何？其實冇一個絕對嘅答案，冇一個絕對嘅解決方法㗎。最緊要你自己諗清楚啦。
好啊，咁故事一路發展咧，其實就不斷咁穿插嘅，即係開頭係透過小鬼同阿小妹咁嘅對話啦，幫佢揾細佬啦，咁尤其係穿插就係唔同轉世嘅角色啦。咁去到小妹身上嘅時候咧，其實有條村落咧遇到泥石流啦，死好多人。咁你死好多人嘅時候咧，失去咗一啲耕種嘅勞動力啦，咁啊有饑荒啦，可能係適逢旱災啦，咁啊遇到饑荒，咁佢又不斷挖番薯食嘅。咁佢最後臨死嘅時候都係揦住嚿番薯，咁啊好凄涼啊！咁你饑荒仲有就係人食人啦，咁喺史上面咧係絕對唔係罕見嘅嚇。咁佢呢個位精彩就係咧，佢食咗細佬啊嘛，咁但係嗰種嘅痛啊，嗰種嘅撕心欲絕就係咧，其實係無意之間犯嘅嚇，佢無意識地犯嘅。咁但係佢係無意識地做咗一個共犯，有時人生都係咁樣樣。有啲你係有意識咁樣去犯罪 ，OK？ 有啲有意識嘅過錯，咁呢啲係唔啱啊。但係有時有啲位你係無意識嘅，但係都傷害人嘅，都真係好傷害人嘅噃嚇。即係諗下饑荒裏邊何來有牛尾湯咧？佢有一個位咧好牛尾湯啊，但係嗰啲唔係牛尾啦。咁呢一個位係寫實啦。即係冇意識咁，點解最後意識到自己食咗細佬嘅時候呢？即係一件好恐怖嘅一件事啊！所以其實各個轉世嘅角色呢，佢哋都係面對咧人生裏面即係真實嘅困難呢，呢啲都係好睇嘅地方。咁最後呢，一個轉世角色就係小英啦，就翻返去工業革命嘅年代啦。又係俾小鬼咧碰一碰額頭咧，就可以睇翻以前過去。咁佢又睇翻，就醒翻起，佢係小妹嘅時候，佢為揾細路啦，睇翻起自己姜山啦，睇翻起自己係古蘭公主啦。咁有幾句説話咧，我好欣賞。咁啊嗰時第一個影評唔可以咁早就劇透啦。咁依家唔緊要啦，都差唔多2個月咯。咁佢就第一個咧就係喊晒口，因為睇翻佢自己前世記憶嘅時候咧就話：我食咗細佬啊！我食咗細佬啊！然後第二句咧就係、是、我殺咗好多人啊！我殺咗好多人啊！第三句就係、是、咧我好邪惡啊！咁其實我覺得呢3句説話咧，當然係我嘅信仰角度啦，咁我陣間都會解釋翻咧。其實轉世係冇可能，亦都係天下大亂。咁但係呢3句説話咧係好總結到咧人嗰個問題喎。譬如你第一句我食咗細佬，頭先我解釋咗啦，有好多錯咧，我哋有時係無意識咁犯嘅真係冇呢個咁嘅動機，冇害人嘅心，但係真正害咗人嘅跣到人哋攤腰嗰啲咧我都累過兄弟舐嘢嘅，因着我嘅過錯咁呢啲唔講啦。咁但係堅嘅喎，你自己諗翻，真係我有時候好唔小心譬如可能你倒瀉杯熱水咁，你辣到人呢一種咧最簡單啦。我殺咗好多人啊！咁樣，我喺現實裏邊咧，未必真係可能會真係 literally，即係按字面解釋真係殺人冇嘅。但係我哋可能真係會傷害人咧，又或者有時我哋仇恨人嘅心咧，同個殺人犯個心態一樣。有時可能我諗翻起以前，可能我憎阿細妹，真係想殺死佢，我真係冇殺死佢啦。但我心裏面咧，哇，好似真係想碾死佢一樣。咁所以呢一種嘅心態咧，所以聖經就話咧，即係凡恨弟兄嘅就係殺人就咁解啦。你恨佢，雖然你冇動手真係殺咗佢，但係其實你個動機你個內心同個殺人犯一模一樣。所以聖經就好準咁樣督入嚟你恨嘅就係犯咗殺人罪咁嘅意思，仲有好邪惡啦用翻倪匡嘅説法，倪匡啊，有時都好慚愧，好慚愧，老婆咁愛佢，好慚愧，唔講得出口難以啟齒。想像到最惡劣嘅情況，仲要惡劣。我都冇面講，呢個真係唔講。咁你可以有興趣睇翻咧，即係以前蘋果咧20分鐘訪問佢嘅時候，非常精彩。咁我而家冇咁嘅機會或者時間可以好自由咁分享，你可以自己睇翻，非常精彩。咁倪匡先生講過呢番説話，同埋20分鐘裏邊佢講咗好多嘢，其中一個咧即係一矢中的就係話，如果輪迴係有嘅話，天下大亂咁動畫其實表達咗。你覺得呢個紅繩每個人你轉世嘅時候留低好多嘅心結，咁最後咧係就侵佔咗呢個嘅世外嘅世界啊嘛連天女都搞唔掂咯，纏晒佢，成個瞓咗喺地下不能動彈一樣。所以一樣咯，你人嘅仇怨係咁大人嘅怨念係咁大，你解決唔到噶啦，即係瞬間你可能填滿晒成個世外嘅喎。仲有一個 system 係唔明朗咧，唔知啲人派咗去邊嘅。理論上如果係咁睇嘅時候，古蘭公主殺咗咁多人咧，唔應該再轉世為人嘅喎
係咪先？你按翻個 system，其實冇 system 嘅時候，咪天下大亂咯。所以我覺得倪匡講得啱喎，一矢中的。二來就係咧，我哋只要睇翻有啲咩嘅證據之後證明咧，好多時候都係啲人話翻，係前世有前世記憶講翻出嚟，咁但係有可能呢個係一個思想上一個誤會或者蒙騙啫。你以為你係經歷過，咁其實係一個虛假記憶嚟嘅。咁呢個角度係咁樣啦。不過呢個唔係重點，可以遲啲再講啦。有時話講多少少嘅時候，啲人又話，你要尊重人哋嘅信仰。我唔係唔尊重，我而家話俾你聽，當中如果你真係反思沉澱嘅時候，有啲咩問題啊嘛，咁咪照講出嚟咯。其實動畫好講到就係，如果有輪迴嘅時候，其實係唔 work 㗎。呢個係此其一。其二咧，仲有小鬼一啲嘅説法咧，譬如小鬼咧嘗試有解決方法嘅，咁佢信守個承諾，1000年裏邊咧都揾翻轉世嘅小妹啦，即係幫佢解決咧，即係個鬼之牙嘅問題。因為曾經生過半隻角出嚟嘅時候咧，佢有可能會生晒就變咗人鬼嘅，所以就阻止阿小妹即係成為人鬼。咁所以千年之約咧就不斷去揾翻佢，幫佢咧即係可以除掉呢個鬼之牙，完全除掉鬼之牙嘅時候，佢轉世咧就冇問題啦。咁我覺得第二次睇嘅時候咧，其實每一次小鬼都成功嘅喎。咁古蘭公主冇變到人鬼啦，平民嘅姜山冇變到人鬼啦。前者係死於啲俾蜜蜂針啫，即係過敏反應而死嘅。咁後者係死於政治鎮壓同埋迫害嘅。咁但係到小鬼最後臨龍門一腳嘅時候咧，最後一世嘅轉世小櫻咧，弊啦！咁啊，即係生嗰兩隻角變咗，即係個人鬼。咁我諗住都玩完。咁當然動畫裏邊咧就解決到啦。個解決係咩咧？就係原諒同埋接納自己。小鬼話：你要原諒自己。咁但係諗翻轉頭，人係咪真係可以咁容易原諒自己先？嗱，如果你純粹係對自己嘅問題咧，有可能都得嘅。又或者人對人咧，一對一咁都仲可能得嘅。咁但係你一對百、一對千咧？譬如好似真係阿小英話齋，我殺咗好多人啊！去睇翻咁多世裏面殺咗咁多人，你接納自己就得㗎啦。咁嗰啲人命點計啊？嗰個人命嘅債，嗰個罪債點計啊？即係有時有啲問題咧，唔係原諒自己或者接納自己就解決到㗎。甚至我可以話，人有冇資格去原諒自己咧？應該係話，人有冇資格赦免自己嘅罪咧？人係冇資格㗎，喺個角度。我憑乜嘢可以係赦免自己嘅罪啊？我殺咗咁多人嘅時候，另一方面咧，小鬼又話啦，記憶好沉重啦，你放下啲記憶咧，就可以係成功轉世投胎啦。咁頭先我都解釋咗，投胎我頭先講解釋咗，即係倪匡一語中的就係話會天下大亂嘅噃。咁某程度我會覺得時間係可以沖淡一切嘅，你放低一啲嘢，時間係沖淡一切。但係咪真係可以完全解決到咧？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 question mark。有時候我哋自己知嘅，就算你自己呃自己，你忘記都好啦，可能個問題喺度喎，你唔正視啫嘛。咁電影精彩或者就係咧世外嗰個嘅世紀大危機咧，反而就係小鬼咧，佢呢個心結放唔低。第一次呢個守靈人呢個 soul keeper，佢竟然有心結，因為諗住係幫小妹，但係一而再再而三，小妹竟然係最後失敗咗。小妹係成為人鬼嘅時候，佢個心結咧就越嚟越大，咁啊影響到世外呢個安定同埋平衡。咁我覺得呢個編寫其實都順嘅，尤其是我第二次睇嘅時候咧，其實仍然都係感人啦，仍然都有好多嘅反思嘅地方咧，呢個都係動畫精彩之處。但我第二次睇都好，或者我呢30幾年。即係喺我呢個信仰人生裏邊咧，我仍然都係覺得人係冇能力自救，亦都冇資格自救嘅嚇。即係唯有你靠自己唔得嘅時候，你要靠外力嚇。咁當然你揾啱嗰個外力啦，係咪啊？咁喺呢個2025嘅亂世嘅年尾啦，或者聖誕嘅前夕，即係我自己當初咧，我真係好有感動就係咧。竟然有一位神話佢自己喺十字架上面，神嘅兒子替人類嘅罪而死，罪就頭先我講一碌嘢，成碌，無論係古蘭公主啊濫殺無辜，或是姜山有時戇交交帶住一班人一齊死嘅，原來佢都唔知喎，係嘛？或者小英咁樣樣，唔小心啊累死咗家姐，一個工業意外變咗人肉攪拌機咁，散晒咁點咧？係唔關佢事，但係亦都同佢有關係。咁你咁多問題裏邊點解決咧？人解決唔到竟然呢個神話願意去為人嘅罪死嘅時候咧，即係我咁多年我係覺得感動嘅。最後時候出影評我都睇晒成套戲先啦。咁所以如果你質疑耶穌嘅人咧，我覺得起碼你要睇咗馬可福音講乜先，好短嘅啫，16章。
咁但係我冇 fact check 咧，我之後先 fact check。咁我 fact check 嘅裏邊，我覺得佢用咗33年人生同人類接觸啊，去同人類啦，同當時嘅政治啊、政府啊有好大嘅交手對壘嘅，就唔係話係齋講。尤其是當其時嘅第一世紀嘅時候咧，都有人記載，無論信徒同埋非信徒都有記載佢嘅時候咧。譬如約瑟夫一個史學家咧，咁呢一切嘅時候咧就係重點啦。即係聖經有內證同外證啊，即係。如果係內證嚟講，聖經描述就係咧，當其時嗰啲嘅巡撫比拉多就唔係話要捉翻嗰班門徒，喂，你將耶穌條屍收埋喺邊拎翻出嚟，唔係喎，即係咁嘅意思嘅時候就係證明咗咧，即係耶穌復活推論嚟講係堅嘅。咁由約瑟夫又記載，呢個人可以行神蹟嘅，行奇事嘅嚇。咁所以咁多向度嘅時候咧，最後你自己去推論，你自己去選擇咯。同我哋今天面對呢個祝融之災嚇，同我哋今天面對話有冇外星人一樣，咁其實你不斷去 fact check，去尋根究底，你睇晒成個真相未啊？咁當你睇到成個真相嘅時候，點解你仲係咁嘅？我覺得呢套動畫其實都有好多金句咧，有好多記憶點同埋反思位，呢個係精彩嘅地方。所以點解睇咗第二次之後咧，我仍然都係有受感動啦，同埋我覺得絕對可以俾7.5分或以上嘅。咁尤其是我會留意到佢特登用咗一啲好似鉛筆啊、粗鉛筆去畫線啊，嗰啲輪廓線啊。咁呢個表達我覺得係特別嘅。我印象就好似未有動畫咁樣做，但係佢都叫做首次咁樣樣。好啦，去到分享尾聲啦，咁祝願咧各位即係平安啦。我就唔係祝願各位快樂，有時有啲位都快樂唔到嘅。咁但係我祝願各位咧，即係有一個平安真正嘅平安。同埋睇到成個真相之後咧，你可以正確嘅選擇同埋回應咯。如果你歡迎上分享咧，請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。多謝各位，拜拜。或者有啲人有其他考量嘅，佢覺得耶 L 好煩，咁我都同意嘅。但係追求事實真相啊，同埋邏輯推論嘅，譬如基督徒科學家都有好多嘅，係啊。但係我唔可以因為耶 L 而唔認識佢背後嗰個耶穌噶嘛。我完全否定咗嗰個耶穌，就好似咩呢？即係可能有啲香港人即係去嗰啲任食火鍋自助餐咧，即係偷偷袋落袋嘅。但我唔可以因為呢啲咁嘅香港人咧，就會話討厭晒所有香港人啦，即係覺得香港人都係貪心啦、自私啦，唔可以因為咁樣噶嘛。完全唔認識香港人，唔可以咁咯。一樣咯，我唔可以因為耶 L 咧而唔嘗試去認識呢個耶穌嘅，否則咁樣就真係太武斷啦，太主觀。如果你歡迎上分享咧，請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。多謝各位，拜拜。